在年月中心戀萬次，被抱擁心裏話能在你笑容看得到。漫長路中多遠路你伴我衝，多晚大門沒閉上仍會等我。從未在意你在旁，從前未懂着緊，未懂用心中，我亦用下放任。誰在算未完？原來越懂付出，越懂幸福總不可取替是你。抬頭望他，轉眼願意越過他，心裏話能在你眼神看得到。在長夜中牽掛着我，沒放鬆，想我若成受挫折，誰會心痛？李 Sir， 佢哋怕我唔知點樣面對你，先會諗條屎橋去幫我㗎。呢兩位唔單止係我好朋友，直情係好兄弟，仲係好姊妹。爸爸，乜人攞 BB 嚟當咧？始終係野種，爭啲係爭啲㗎啦。你養得佢就要錫佢，養咗咁耐，大家有感情㗎嘛，係嘛？正話入佢房，佢就嚇到慌失失，睇嚟有閃失，唔通佢另有秘密？根基長養，快高長大。當仔啫，使咪收得咁密啊？幾時㗎？你點解爸爸間房嘅？入房至講。你話頭赤唔舒服啊嘛，我咪特登早啲翻嚟睇下你咯。喂，你唔好話爸爸間房咁古怪嘅。古怪嗰個係老爺啊！第一怪。老爺整親隻腳，我諗住問下佢咩事啦，點知推開房門一入到去，就見到佢慌失失咁伸埋隻手喺後面。第二怪，我出翻房又聽到佢嗌一聲，我入翻房又見到佢面青青，又係將隻手放喺後面喎。第三怪，我見廁所冇廁紙，諗住過下廁攞啦，聽到風筒聲，老爺出嚟見到我，又嚇咗一驚，又係見到佢隻手伸喺後面喎。咁洗完頭出翻乾好合理啫。最唔合理嘅就係老爺話自己沖完涼洗完頭，但係佢件衫係未換嘅，嗰粒紐扣到上喉嚨叮啊！仲有第四怪，我攞完廁紙出嚟，老爺仲猛咁同我解釋。咁啊頭先我咪洗咗頭嘅，吹翻乾個頭嘅，以為自己沖咗涼喎，點解呢度立次次咧？原來先醒起自己未沖涼喎，而家又沖唔過你啦。解釋即係掩飾。咁講啊，真係有啲怪喎。所以我咪走入老爺房，裝下佢收埋啲乜嘢咁神秘。咁之後你又入嚟啦，嚇到我死。叫你裝到啲咩？根基長養，快高長大。當仔啫，早幾日咪見過咯，有咩咁怪啫？奇就奇在，點解要收得咁密實咧？當中一定有秘密。老婆，乜得你唔精神嘅？又話頭赤唔舒服？估下，知啲唔知啲咪仲唔舒服？但睇嚟好舊嗰張當票，爸爸收埋做咩啊？咪係咯，嗱，當 BB 即係講個意頭嘅啫嘛，當完就即刻熟翻噶啦。咁人哋張當票收埋嚟做乜嘢啊？唔通老爺收養咗個 BB？ 你哋三兄妹當中有一個唔係親生嘅？唔會啩？你都想知咧？我驚你開口中啊！但呢啲嘢唔問得爸爸噶噃。你哋冇乜親戚噶嘛？咁多年以嚟，有邊個長期喺老爺身邊咧？兩朝元老，當土重臣。林伯，乜原來你哋啊？請嚟坐，請嚟坐。星期六啊，幾驚你唔喺屋企啊？所以上嚟試下撳下你鐘仔，等你喺屋企咯。諗伯啊，禮拜六有咩地方去啊？喺當鋪見下啲街坊，有傾有講，仲開心啊！諗伯。係啊，嚟當鋪當嘢啲人咧，真係無奇不有啊！
係啊，好似咧上次嗰個麥老太啊，坐飛機喺美國抱個孫仔翻嚟當咧，嚇幾得意嘅喎。係呢啲嘢夠抵正嘅啫。而家科學咁昌明係嘛，個個細路都營養過剩啊，仲使唔驚佢養唔大啊？啊，舊底咧當完個蘇蝦，嗰張當票點處置㗎？梗係同個 B B 一齊俾翻佢個父母啦。若果人抌低個 B B 唔縮咧，親生仔女嚟嘅喎，點會咁忍心㗎？阿爸，水喉搞掂啦，冇冷水咦？喂，各位嫂，喂，發仔，咦，阿發大哥乜你喺度啊？你咪發足咁多酒出邊好多嘢搞嘅咩？咁啊，趁今日得閒睇下間屋有啲咩執漏啦。哇！食餅都要沖啖茶飲㗎。唔使啦唔使，好冇啊，沖都係叫啲後生沖啦。係啊，發大哥唔該你啊。冇問題，應該嘅。諗下嚇你喺德港大都做咗好多年咯， 40幾年啦，耐過你老豆啊！咁你同阿奶奶咪好熟咯？事頭婆啊嘛，梗係好熟啦。不過阿文嫂都仙遊咗咁耐啦，點解無端端就提起佢啊？嚇！阿毛，你今日啊，我撞到阿老爺哥同阿孫師奶咧，佢話同阿奶奶好好姊妹，咩當年一齊搭火車翻鄉下喎。佢仲記得當年咧係1975年。係啱啊啱！讀嗰年啊，就係紅磡個火車站啟用，我啊頭一個走去坐啦。嗰年仲係咧我出世啊。咦，阿林爸，你有冇去阿威嗰餐滿月酒啊？係咯，冇啊！我嗰年咧唔喺德港大押嗰度做。嚇？你唔係前朝元老當鋪眾臣嚟嘅咩？阿爸劈炮唔撈啊，所以當年咧就冇再喺德港大押度做啦，係嘛？係。乜解救咧？咪就係因為明明係我阿爸做得耐過你阿爸嘅，咁但係老闆咧就升去二叔公做頭鬼，咁阿爸咪嬲咯。係啊，你話啱唔啱啊？梗係唔鬼撈啦，係嘛？不過3年後咧，阿爸又翻去做咯喎。哇！嗰陣時啊，你得3歲大嘅咋？我記得阿文啊，成日帶你出嚟鋪頭玩嘅，即係龍生龍啊，鳳生鳳啊，老鼠生真係會捐咯。哇！你同阿文真係好似餅印一樣，真係好難驚你哋會走失嘅。不過話時話，威哥同阿二叔公咧又真係幾似嘅，特別咧食飽飯嗰嘢咧，搓我肚皮啦，真係好似嘅。阿孫師奶咧嗰陣時同我哋住埋同一個區嘅，後嚟發咗咧就買豪宅，先至搬咗去寶馬山啫嘛。哦，你講起寶馬山，我諗起寶馬山相思案啊！嗰年咧好轟動咯，應該係1985年啊。嗰年咪阿二妹出世咯。諗下，二妹餐滿月酒，你有飲咯啩？都冇喎，阿爸嗰年又劈炮唔撈喎，又唔撈？阿爸要求阿二叔公加佢3次人工，但係二叔公唔肯，咁所以阿爸去咗國華大押啦。嗰年糖又加，鹽又加，咁我一年啊叫佢加我3次人工，真係唔係過態啊？係嘛？講翻孫師奶，阿孫師奶咧有個女嘅，生得幾靚嘅。當年去參加香港小姐選舉，點知當年嘅對手太強，連3甲都唔入啊！鬼咩？嗰年1988年，你知唔知冠軍係邊個啊？4號李嘉欣啊，點鬥啊？嗰年係阿三妹出世喎。嗱，諗白，三妹呢餐滿月酒，你實有飲咯啩？都冇喎。又唔撈啊？唔係，嗰年咧佢阿媽病咗，阿文咧叫我翻鄉下陪佢，結果做埋白事，我前後2年先至再翻嚟香港。原來你3兄妹出世，諗白都冇睇到。咁但係你做大佬嘅應該睇住2個妹出世㗎啦。我都冇喎，阿媽身子弱，一有咗咧就翻大陸外婆度安胎，我就送咗去表姨婆度湊。阿威話二妹同三妹咧都係佢一搬翻屋企就見到老爺抱住個 B B，咁就叫個 B B 做妹妹啦。話時話，點解你哋2個啲話題全部都係關於你3兄妹出世嘅？我冇，傾開閒偈，順便講下啫。啊，諗白係兩朝元老當鋪眾臣，估唔到都曾經3出3入啊！哎呀，何止3出3入啊，仲有第4次，第4次唔記得約咗人添。喂，好走死啦啦，唔好再成日諗白啦！哎，發仔多謝你啲茶，係唔好係唔好下次再傾過啦。三妹，千層糕啊，你嘅至愛啊！食極都爭唔到高㗎啦！啊係喎，話時話喎，阿威同二妹咧都生得咁高，唯獨係三妹咧生得咁細粒嘅。唉，呢只女係七星女嚟嘅，未足月就出世㗎啦，梗係的色啦。兩支電燈柱掛1個老鼠箱，個老鼠箱一定係後家㗎啦。咦，大嫂話人老鼠箱咁核突㗎？唉，你大嫂講笑啫，你食咗。
誒，三妹 Q 小玲瓏咪仲 Q 甜，係又 sweet 又 Q 甜。係啦，Q 甜啦，Q 甜啦，嚟啦，食嘢啦。好食。你哋個個點砂糖，得阿二妹點豉油，一家人嘅口味應該一致㗎。口味嘅嘢冇得解嘅，正如你哋全部都中意揸筆，我就中意揸槍。咁唔通阿二妹真係與眾不同？唔使4個字嚟形容，1個字就夠啦。型。係啦，型女，係咪食糖水啊？係啊，快啲 take 啦！好啦好啦，你嗰隻屋嚟聽下有咩揀？好啊，嗱有合桃露啦，杏仁茶啦，芝麻糊啦。得啦，呢隻女都唔食黑古立白嗰啲嘢嘅，芝麻糊唔使預佢啦。係啦，咪搞。係喎，得阿三妹咧唔中意食嗰啲咩涼粉啊、發菜啊、冬菇黑色嘢嘅啫喎。喂，涼粉我啱嘅噃。冬菇發菜我至愛喎。個個食粽咧都點砂糖，得阿二妹點豉油，啲黑菇核突嘢咧就得阿三妹唔食，咁咪即係得阿威同埋老爺口味一致，想話唔係親生都唔得啦。DNA 冇話我哋一家人要口味一致嘅。爸爸咁錫我啊，話我執翻嚟都冇人信啦。口味嘅嘢個個都唔同嘅。阿威係大仔跟我最耐，樣樣都似我啦。你睇，倒模一樣啊！英文咧就叫做 copycat， 即係有嗰樣學嗰樣。呢啲犯罪手法咧，好多電視劇都做過㗎啦。如果係親生父子嘅咧，其中15對染色體咧就係吻合嘅。好有可能係點屋嘅兄弟、堂兄弟。老婆啊，你睇咩啊？電視劇咯。喂，老公啊，呢度法證先鋒咧講驗證㗎。佢哋話，如果想確認兩個人有冇血緣關係，係咪親生父子咧，唔需要靠問，亦都唔需要靠估，有一個好科學嘅方法，就係驗 DNA。咁深奧嘅嘢，你明唔明㗎？我梗係明，啲編劇用好淺嘅對白嚟解釋啊嘛。原來人嘅細胞入面咧有23對嘅染色體，如果係親生父子咧，當中有15對染色體咧係完全吻合；如果係親兄弟咧，就有11至13對係吻合。明晒。所以咧，攞你哋三兄妹嘅指甲啊、口水啊、頭髮啊，拎去同阿老爺啲 DNA 對比，一驗就知龍與鳳。好似唔係幾好喎。咁得個知字都好啊！嗱，你就話一定係親生啫，咁可能二妹同三妹都係親生，又或者另有內情咧？咁又係，唔使估下得個知字。邊把係啊？呢把一定係老爺嘅。咁呢兩把咧，二妹三妹邊個打邊個啊？老公啊，法證先鋒話咧，驗頭髮要連埋毛囊先驗到㗎，咁鬼麻煩。驗牙刷，老爺呢支異形。咁呢兩支咧，邊隻係二妹，邊隻三妹啊？咩二妹三妹啊？爸爸。老爺，我哋個座廁咧塞咗啊，咪過嚟睇下二妹三妹有冇用緊咯。咁同牙刷有咩關係？夠啦，幫佢哋換過咯。係咯。同嗰啲有咩關係啊？咪就係呢張當票咯。我見老爺你收得咁密，我諗你應該收養咗個蘇蝦，咪同阿威商量咯。爸爸，我哋都係想得個支持嘅啫。所以先去驗 DNA，睇我哋三個之中邊個唔係爸爸你親生。冇任何目的㗎，想得個支持嘅咋。唉，紙係包唔住火，雞春個蜜都會爆出蛋。冇錯，當年係一個女人抱咗個蘇蝦嚟我度當，取其當旺嘅意思，幫個蘇蝦添旺添福。當我講完咗祝福語，就照常寫翻張根基長養、快高長大嘅當票，再同個蘇蝦吸個印，就當係當咗俾當鋪啦。就將當票連同蘇蝦交翻俾個女人。咁我發覺唔見咗個女人，咪抄下個蘇蝦，睇有咩適應留低咯。原來粒玉珠係嗰個女人當年留低㗎。當時咧，我見到個細路都幾趣致，咁我就去保怡局嗰度辦清一切手續，正式領養咗佢。爸爸，我哋三個之中咧，邊個係當年嘅蘇蝦？係咯，老爺，你講出嚟，等我哋得個知字啊！阿威，
你哋3個都我最痛錫嘅仔女，知同唔知有咩分別啫？我哋一家人好地地過咗咁多年，何必而家講出嚟俾佢知啫？俾佢知道咗咪賺得佢個心難過。我哋照舊好似以前一樣咁過落去咪幾好？咁又係，你哋應承我，以後都唔好再提呢件事，就當呢件事冇發生過。等我繼續保留呢個秘密，得唔得？得。唔係親生嗰個，只係二妹多啲。爸爸講咗唔好再提㗎啦。唔提啫，知下都得㗎。喂，會唔會因為嗰粒玉珠，所以老爺將個蘇蝦個名改做魚珠？魚珠個蘇蝦係二妹魚珠，你都覺得係咧？二妹就叫魚珠，三妹就叫魚寶，順晒。你都係估嘅啫。唉，估下估下就係㗎啦。何況老爺俾晒貼士。咩貼士啊？何必俾佢知咧？知道咪盞佢難過。老爺啊，係對住我哋講佢㗎嘛。咁呢個佢咪真係二妹或者三妹咯？咁即係點都係佢兩個是第一個。得啦，唔好再追究啦。我都係覺得二妹遲啲。老婆啊，再講下天光㗎啦，瞓啦。又好似唔係喎。咩唔係啊？如果二妹唔係親生嘅話，老爺點會咁闊綽，話必要時將層樓轉係二妹個名咧？淨將成間屋個名啊轉咗俾你都得啊！等你一世無憂，生活悠悠。咁咪係咯，你冇乜都估下啦。正因為佢唔係親生，上次佢失戀表錯情，老爺就可憐佢同情佢，所以就分多啲俾佢，補償翻佢無父無母嘅悲慘。乜都你講晒啦。咁就完全信晒啦，得唔得？呢個朱古力二妹好中意食㗎。做乜唔關注二妹啊？萬一證實咗二妹唔係親生，食個朱古力會開心啲啊嘛。又會諗到咁長遠嘅。諗得長遠嗰係老爺啫。就算可憐二妹啊，都唔使俾完層樓，仲咁重手買基金㗎，買成200萬喎。哇！其實嗰咩金磚4角全方位保險基金咧，我呃你嘅啫。爸爸根本就冇買到基金俾阿二妹。做咩呃我啊？咪驚你好似而家咁咯。你叫我同爸爸借錢，我都開唔到口，所以咪對你講個大話咯。阿威，誒，陸師奶，好耐冇見喎。係啊，我移咗民10幾年啦。啊，呢個你太太啊？哦，係啊，我太太行，陸師奶，我哋舊街坊嚟嘅。你好。你好。係咧，阿文叔好嘛？係咪仲係做緊當鋪啊？哦，湯奶，爸爸幾好，當鋪依舊有做。咁啊，魚珠咧讀完書未啊？讀完咯，而家做緊咩揼？係啊。阿魚寶係咪仲係矮得得細細粒咁啊？都係咁就真，細 size。我諗佢都唔高大得去邊㗎啦。嗰陣時咧，我同你阿媽一齊大肚，一齊翻鄉下安胎，仲一齊生女添啊！生嗰個係魚寶啊？係啊，我個女咧出世就8磅半，咁而家就5尺10喎。但係魚寶咧就得嗰5磅2，細細粒咁。我睇佢大個都唔方高得去邊啦。即係話魚寶同你個女一齊出世嘅。係，我記得嗰陣時阿文嫂咧就瞓喺我隔離床喎，咁嗰啲護士咧就執完一個又到一個，哇忙到踢晒腳咁啊！哎呀，我約咗人夠晒鐘添，得閒再聯絡啦嚇，拜拜。拜拜。拜。真係整定個老公，咁都俾你撞翻陸師奶。陸師奶睇住三妹出世，咁即係二妹係老爺收養啦。唉，我早就講咗，二妹唔係老爺親生㗎啦。點解我唔係爸爸親生啊？成件事好似真係整定咁。整定我無意中發現老爺收埋張當蘇蝦嘅當票，咁我咪推斷老爺收養咗個蘇蝦咯。又整定爸爸知道你想用 DNA，就制止我哋話唔好，話驚你難過。又整定我哋撞到陸師奶，證實佢同阿媽一齊入院生仔，睇住阿媽生三妹。所以當日當鋪嗰個蘇蝦
應該係二妹你。其實爸爸都話，我哋個個都係佢最錫嘅仔女，係咪親生冇分別㗎？係咯，大哥即係大哥，冇分別㗎。爸爸仲同我哋講，唔好提，唔好講，一家人照舊咁過。係啊，你為過咗澳門開同業大會，佢翻嚟你要當唔知件事，咪撐到你難過㗎咋。英琪大哥，唔好唔開心。我哋永遠都係一家人嚟㗎。中路睇，慢慢行啊！唔該啊。喂，老婆點啊？哦，買蛋嘛，我知啊。一次過講晒啦。啊，知啊。哎呀！誒，小朋友冇事啊嘛？誒，先，有冇整親啊你啊？啊，小心啲啊，下次行路嚇。哎呀，安仔，整乜鬼跌爛成袋蛋啊？都話咗你咪一路行一路打機㗎啦，沒收。成個禮拜都唔准玩。唔關我事㗎，媽咪個叔撞落我度，我先整跌袋蛋咋。你啊，大人大姐撞跌個細路，撞爛成袋蛋，對唔住都冇聲。唔關我事㗎。誒，華哥啱啦，你睇下。我啱啱講緊電話，我見唔到喎。袋蛋總之就要賠19個9。唔係，即係如果係我撞爛我賠啊，但係個小朋友撞埋嚟㗎。係咪衰仔？唔係啊，係我叔撞埋嚟㗎。我個仔唔講大話嘅，你賠定唔賠？一人少一句啦。張太啊，最多19個9我賠啦。唔得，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，呢個係原則嘅問題。點都要一清二楚，唔可以含糊了事㗎。唉，高小姐啊，你嚟得啱啦。咩事啊？你同我勸阿入哥啊，一包蛋啫嘛，使乜搞到咁大件事啊？係我失職，我睇漏眼，我都話代佢賠錢咯。哎呀，賠唔係問題，賠得唔清唔楚就係問題。係，同我插起帶出嚟，咁咪一清二楚，冇得呃啦。咁得個明白都好嘅。而家幾點啊？6點3左右啦。真係要睇帶啊，又要填表又要上報，好麻煩㗎喎。唉，話佢真相大白，我幾麻煩都唔怕㗎啦。唔可以糊糊混混咁混過去嘅，做人唔可以係咁㗎。點都得個知字，就算死啊，死得明明白白。啱，做人至緊要就係得個明白。華哥，唔該攞俾6點帶出嚟報。根據香港嘅法例，誣蔑人係刑事嘅。媽咪啊，我知錯啦，我自己落顧住打機，撞落叔叔度，搞到盒蛋爛咗。咁咪好咯，而家真相大白啦。細路仔撞到大人啫嘛，幾咁閒啫？袋蛋唔要啦，冇事，走啦。做人做事做乜都好，一定要清清楚楚求個明白。唔清唔楚啊，咁做人做咩意思啊？係咪？個地拖咧同埋個水桶咧，你擺喺廁所得㗎啦。好啊。唉，唔該晒你啊，二妹。姊妹嚟㗎嘛，仲同我客氣。唔係啊，我話頭先啊，若然啊唔係你堅持喺睇餅帶啊，個細路仔啊都唔會誠實啊，咁將件事講翻出嚟啦。咁你話咩都一清二楚啊嘛。唉，我份人就係咁㗎啦，覺得啱嘅咧就一定會堅持到底嘅。嗱，揾雷強如是，煲糖水亦如是喎。煲白果腐竹嘅咧，就一定要落冰糖啦；煲紅豆嘅話咧，就一定要落片糖啦。哎呀死啦！做咩？啲紅豆綠豆溝埋一齊添，梗係頭先咧撞跌個袋陣撞散咗啦。紅豆綠豆一樣啫，當渣渣煲埋一齊咪幾好味。梗係唔得啦，紅還紅，綠還綠，點可以溝埋一齊㗎？所以唔使分得咁清楚啊，一樣食落肚啫嘛。就係食落肚啊，先要分清楚啊！嗱，紅豆咧就暖胃補血，而綠豆咧就利水寒涼。着衫啊就係紅溝綠啫，熱撞寒嘅話咧就弊家伙㗎啦。又幾有道理喎！我哋後生仔係冇所謂咋，契爺年紀大啦，唔可以亂撞啊，撞得兩撞翻中撞暈佢。咁真係要分清楚啦。咁啊，梗係要啦，食嘢又好，做嘢又好，最緊要搞清楚自己咩身份。嗱，我阿婆講過啊，人無正種，樹無忠肝。做人咧一定要搞清楚自己咩種，就咪亂溝，咁樣先瞓得安樂噶嘛。啱，做人做豆都要一清二楚。哇！
叫你捉賊咩？使咪碌咗隻眼咁大啊？唔紅唔綠，係黑豆啊！咁放喺邊啊？仲放咩響邊啫？唔紅唔綠，即係孤兒仔啦，溝雜咗咪抌咗佢咯。吓？乜溝雜咗個孤兒仔係要抌嘅咩？吓？就算抌，都要搞清楚係咪先至抌。間樓上鋪影晒㗎啦，天明導演，影埋寶儀局咁咪搞掂晒咯。我帶咗大機㗎啦，包你睇得清清楚楚，放心啦，拜拜。嚇死人咩？呢度成棟大廈唔係診所啊，化驗所嚟嘅喎。你唔係驗人啊嘛？驗你個頭啊！咁啊，唔係驗人就驗尿咯。斷估你唔會睇病啩？你個頭多隻計咧，就變八婆㗎啦。哦 ，Madam 你做緊大 case 係嘛？得，好密唔密？你吞泡定做嘢㗎？日光日白啊，梗係做緊嘢啦！我去孤兒院運警啊！孤兒院？睇下都好喎。孤兒院你又啱，你咪已經有一個美滿幸福大家庭咯。去見識下都好㗎。咁我今日放假得閒，咪去增值下咯。御用閒人係嘛？行啦。冇問題嘅，只要你喺拍攝之前2、3日預先通知我哋就得㗎啦。唔該晒，岑院長。不過咧，我可能仲要四周圍影翻啲相咧，翻嚟俾我導演睇清楚㗎，唔介意我。好啊，你隨便啦。唔該晒。隨便影啊。岑院長，咩事？就咁睇外表，唔覺得佢哋似無父無母孤兒喎。又唔係個個小朋友都無父無母嘅，有啲佢哋屋企出咗問題，社會福利署就會送佢過嚟呢度㗎啦。咁嗰個細路女咧，你做咩自己病埋一邊，唔同其他小朋友玩嘅？佢有先天性心漏症嘅，運動能力好差，喐啲咧都係氣喘同發燒嘅，所以佢好少同其他小朋友玩。咁細個就有病，真係慘。你哋隨便啦，我仲有其他嘢做，慢慢。唔該，省長。小朋友，你叫做咩名啊？小麗。小麗啊，點解見你好似唔係好開心咁嘅？佢甩咗隻手啊！等姐姐幫你整翻好冇？小麗佢陪咗我好耐㗎啦，佢冇咗隻手，陳姑娘會抌咗佢㗎。哦，原來佢叫小麗。小麗，你中唔中意食糖㗎？中意。你知唔知咧？哥哥我識變魔術㗎，睇住啦。瑪麗，空。哇！多謝哥哥。咁小麗咧？小麗中唔中意食糖㗎？中意。睇住啦喎。瑪麗，空。多謝哥哥。咦？咁咪可以請阿小麗食糖咯喎！睇住啦喎。瑪麗，空。整翻好啦！多謝姐姐，食糖啦，小麗。你都好多法寶㗎喎。嚟得呢度，預咗要帶嘢嚟氹細路。好啦，我哋返課室上堂啦。哥哥，多謝你啊！姐姐唔該晒，我要上堂啦，拜拜。拜。拜拜。小心啊！小麗，做咩事啊？佢有病發咯，我去 call 白車。徐小麗患有先天性嘅心室間隔缺損，即係俗稱嘅心漏症。佢嘅病情急速惡化，含氧量越嚟越少，心臟就嚟負荷唔到。我要即時同佢做個介入性導管治療嘅微創手術，不過情況唔係咁樂觀。正話佢係咁叫住爸爸，你可唔可以聯絡佢，叫佢快啲嚟睇佢啊？好啊，唔該你醫生。得。院長啊，小麗嘅爸爸仲喺度㗎。咁盡快揾佢爸爸啦。但係上2次咧，小麗去醫院嘅時候，佢爸爸都唔肯嚟睇佢啊。嚇！佢點可以咁㗎？小麗生死關頭啊，佢咁都唔理佢啊！到依家佢仲叫住爸爸咁啊！如果佢肯嚟睇佢嘅話，會刺激佢嘅求生意志㗎。好啊，我試下打俾佢啊。唔該，院長。
麗真係慘，過唔過到呢一關都成問題。咪係，有阿爸咁又點？仲慘過做孤兒。徐生，醫生話小麗今次真係好危險，佢成日嗌住你，好心嚟睇下佢啦，你幫佢過咗呢一關啦。徐生，好，我唔會再麻煩你噶啦，係咁。小麗爸爸唔肯見佢啊！我已經盡晒辦法噶啦，希望阿天可以幫小麗大步攬過啦。佢要做手術啦，我去辦埋啲手續先。唔該晒。咁細嘅細路哥要做咁大嘅手術啊！佢爸爸都可以唔理嘅，連小麗想見佢都唔見啊！到底佢爸爸咩人嚟㗎？開糖水鋪嘅。你又知？我頭先咧查到院長張卡片，佢阿爸開糖水鋪嘅。嚟，係走嚟子啊！誒，阿老崔你真捨得嚇，又買玩具俾個女玩。做人老豆係咁噶啦，唔通生佢出嚟劈低佢唔理咩？咁你對孖女咧又確幾得人錫嘅？又真係幾抵錫㗎，學校成績又好，佢哋兩個仲攞埋全港小學珠心算比賽嘅冠亞軍，攞獎攞到上電視，咁係咪應該獎勵下先？一講到啲孖女咧，你唔停口㗎啦，唔同你講啦。喂，得嚟喎。好。唔好意思啊，請問你係咪徐榮康先生啊？我係啊。你《山谷日報》㗎？嚇！你嚟早咗喎，我小美同小華上咗樓換衫喎。你誤會啦，我哋唔係記者嚟嘅，我哋嚟咧亦都唔係關於阿小美同阿小華，係關於小麗嘅，即係我哋係阿小麗嘅朋友，佢而家喺醫院。你唔使嘥口水啊，我唔會去嘅。小麗情況依家好危險啊！你做人爸爸嘅點可以？小姐啊，你唔知頭唔知路，唔好咁多爹啦。你再唔走，我報警㗎。我就係警察。Madam係點啊？我食煙，你可以揾控煙辦；我抌垃圾，你可以告我垃圾蟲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當年法官判個女俾個衰婆嗰陣，我就當冇生過呢一個女。個衰婆死咗，個女都係由社署接管。我放棄咗個撫養權㗎啦，我同佢冇拉冇楞㗎。你做人有翻個人樣得唔得啊 ？DNA 呢樣嘢冇得改㗎嘛。咁小麗係你個女，呢個身份你永遠都搣唔甩㗎。你知唔知小麗而家昏迷緊喺醫院啊？佢一直爸爸咁樣叫住你啊！一個普通人應該有惻隱之心㗎嘛。你哋啲人啊，淨係識得生完又唔理，邊係人嘅所為嚟㗎？唔係人嗰個係佢個衰老母啊！當日佢唔係爭走個女，又或者佢唔係咁早死，冇乜事都冇咯。你哋咁本事，咪落去叫佢上嚟照顧翻個女咯。你真係唔係人嚟㗎！你根本就因為小麗嘅病，所以先至唔理佢。係啊，點啊？唔使你養，你哋講得口響咯。俾着你哋個仔，又跛又盲又聾啊，又癱嘅，你哋係咪都照養佢啊？係，就係因為佢有缺陷，我就要更加痛錫佢，俾多啲關心佢，照顧好佢，咁先至係父母所為。你呢邊係父母嚟㗎？個女有事得佢去孤兒院，分分鐘係最後一面啦，你都唔去見佢，簡直唔係人嘅所為啊！同你啲人講多佢都嘥口水，我哋走啦。哇！乜原來呢個老細咁衰㗎？係咯，有啲咁嘅人嘅，咁嘅人都有嘅，真係衰。石院長，小麗點啊？嗰個微創手術咧做得好成功啊！咁你放心晒啦，緊張大師。你兩個真係好有心嘅啫。而家睇下佢啊，我簽埋文件先。唔該。拜拜，拜拜。爸爸，小麗，小麗，唔係爸爸，小麗啊，你爸爸理唔到啊？唔會㗎，媽媽臨死話爸爸會嚟接我㗎。爸爸又去咗行船啦。係啊，你爸爸咧打俾岑院長話要去行船啊，佢仲講話叫你乖啲，要快啲好返。岑院長同我講過，我要乖啲，
爸爸就嚟見我。咁你咪要聽話咯，要聽岑院長講要食藥，知唔知啊？咁你就會快啲好返，快啲做一個健健康康嘅小麗。咁爸爸就會開心返，就嚟見我。係啊，我做住你爸爸先啦。我做住你媽媽先啦。真嘅？你肯就得啦。爸爸、媽媽。乖。咁媽媽同爸爸咧就買一個新公仔俾你。哎呀，咁又唔係多個人陪小麗。做得人父母咧，就唔好下巴輕輕，真係要成日嚟睇下小麗㗎。你提醒自己好過啦，八爪魚爸爸。我雖然係百足咁多爪，但係做得人爸爸咧，一定要負責任。哇！你又有個光環。就要我做天使啊？梗係。上次啊，你前度女友 Mary 你，話要同佢阿媽換腎，你就撲心撲命幫佢籌錢。依家仲變本加厲，孭埋個女上身做人老豆。咁你咧？你仲要嫁人㗎，無端端做咗人阿媽啦，你犧牲都好大啫。我唔係親眼見到，都唔知你咁有父愛嘅。我係見你咁緊張小麗咋？係咪㗎？我見你窒人老豆窒得幾入肉啦。咁你都窒得好硬啊！不過話時話，我哋有幾合拍嘅。咁我哋窒人不嬲都咁合拍㗎啦。仲有啊，我唔知點解，我覺得你好似孤兒代言人。其實我唔係孤兒代言人啊，我可能真係孤兒啊。你係咪發燒啊？唔係啊，大哥同大嫂無意中睇到爸爸收埋張當票，斷估我可能唔係爸爸親生㗎，係俾人劈低喺當鋪嘅蘇蝦。咁就夾得翻晒啦！早兩日咧，你大哥大嫂啊拎住盒西餅嚟探我爸，跟住咧就問咩當蘇蝦，又問佢有冇親眼見住你同阿三妹出世啊？為求個明白，我今朝去咗驗 DNA， 陣間可以拎報告㗎啦。咁啊真係估都估唔到喎，搞到真係好似做緊法證先鋒咁。就算我係爸爸執翻嚟嘅孤兒，我都係一個好幸福嘅孤兒。我讀書麻麻，做咗幾年 PC 先至轉做 CID。我係一個普通過普通嘅女仔，但係爸爸一樣當我如珠如寶。你知咪好咯？就算二叔公唔係你親生爸爸，同你冇血緣關係，但係佢都對你咁好啊！你應該感恩啊！所以我依家咪好矛盾咯。我唔知我應唔應該睇份報告啊？梗係睇啦，起碼得個支持啊嘛。如果唔係嘅，咁咪得啖笑咯。如果係嘅，咁你就更加要多謝二叔公。咁我都好慶幸爸爸係我爸爸。咁小麗都好慶幸你係佢媽媽嘅。你難為咗我啦，無端端又娶咗你，真係。係咪啊？咁都要抽下水。不過話時話，嫁俾我都幾好㗎，話晒又做得又捱得。娶著我又幾正㗎喎，又正氣又抵得諗。唔係啊嘛，邊有人想娶個咩人翻屋企㗎？日日 check 住晒又查牌。夠冇人想嫁八爪魚咯，冇時黐家。唔係啊，好啊。係唔係都一樣啫？爸爸都一樣咁錫我㗎啦。二妹，二妹啊，係咪翻咗嚟啊？爸爸，你唔係話同葉妹食完餐蛇宴先至搭夜船翻嚟嘅咩？食蛇宴幾咁閒咧？有咩緊要過翻嚟同啲寶貝仔女食飯咁開心啊？我好彩啊！喺樓下撞到爸爸，就知今晚唔使開罐頭，唔使我洗碗食。睇我買咗啲咩俾你？咦？雞公仔？你細個咧最中意呢種玩具㗎啦，你咪同我講話你好想揾翻嘅。
爸爸，你喺邊度揾到㗎？哇！我喺澳門行到腳都跛啊，喺個舊地攤嗰度揾到㗎。我隨口講下㗎咋，你記住啊！全世界啲老豆都係㗎啦，仔女嘅嘢點會唔上心，仲上身添。二家姐，知唔知宏基因診斷中心你去驗 DNA 啊？家嫂講咗俾你聽。係啊，爸爸，我知道你當年喺當鋪收養咗個蘇蝦，咁三妹肯定係你親生㗎啦，所以我想知道，唔係親生嗰個係咪我？有咁嘅事咩？其實我仲未睇㗎，爸爸，我當然希望我留住你嘅血啦，不過就算唔係咧。我更加覺得我要感恩啊！因為爸爸，就算你知道我唔係流住你嘅血，你都冇對我有絲毫分別，一樣咁痛錫我。每次我出事，爸爸，你係第一個為我出頭，為我擋風擋雨。所以我決定咗，我唔會再睇呢份報告㗎啦。係唔係都好咧，我當正自己流緊爸爸嘅血，當正自己係爸爸親生女。傻女嚟嘅，你都話係唔係都當正嘅爸爸係親生嘅爸爸，怕咩睇啫？你睇完之後，就算你係或者唔係，你話你都當我係親生爸爸，我聽到呢一句，其實我好安慰。吻合，咁即係而家姐係爸爸親生，我唔係爸爸親生啊！你都係爸爸親生嘅，唔係親生嗰個係阿威啊！我唔係爸爸親生仔，咁我係野仔定係孤兒仔啊？在年月中心戀萬次，被抱擁心裏話能在你笑容看得到。漫長路中多遠路，你伴我衝多晚大門，沒閉上仍會等我。從未在意你在旁，從前未懂着緊，未懂用心中，我亦用下放任。誰在算算未完？原來越懂付出，越懂幸福中不可取提示你。在長夜中牽掛着我，沒放鬆，想我若成受挫折，誰會心痛？